俊俊同爸爸去海灘玩，行下，突然間俾海灘嘅垃圾棘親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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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之後蟹叔叔經過，真係多垃圾啊！哎呀，又俾海上嘅口罩纏住咗啦！爸爸，我哋快啲去救佢啦！蟹叔叔，點解咁多垃圾㗎？原本唔係咁噶，我同魚哥哥喺度冇垃圾噶。突然之間有人嚟咗喎，周圍亂抌垃圾，之後佢哋周圍亂抌口罩，纏住住好多嘅海洋生物啊！原來我哋整咗咁多垃圾，所以我哋要清理海灘，愛護海洋。